大家好，又係我真光頭 Pat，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一下咩叫做真經紀。話說咧，今朝早阿強咧就做到一單新嘅租，咁啊臨約都簽埋噶啦，咁啊訂都收埋噶啦，咁點知突然間個客問一問，喂阿強，你係咪真係經紀嚟㗎？你會呃人㗎？喂，你俾個 BR 我睇下好喎。咁啊阿強即刻打俾我啦，就叫我 send 個 BR 俾個客啦。咁啊事後就問翻阿強啦，喂，你係咪做得唔係太專業啊？咁啊令到個客懷疑你啊？咁啊阿強就話咯，唔係啊，我連卡片都俾埋佢睇，解釋埋個 number 俾佢聽，佢都唔係太放心啊。而家啲租客咧懷疑都好正常嘅。第一，經濟差騙案多，都係驚俾人呃㗎嘛。第二，假業主都有啦，何況假經紀。第三，租客啊唔熟個流程，求安心都合理啊。嗱，少少 tips 啦，懷疑個經紀係咪真咧？上 EA 個網 search 下佢個名同埋牌照 number， 咁如果查到冇記錄啦，咁咪再考慮揾第二個咯。咁又咁講嘅，有牌唔代表100%唔加人，但冇牌就唔可信咯。好啦，今日講住咁多先，繼續 comment、like 同埋 share， 我會分享多啲租樓買樓嘅資訊俾你哋嘅，希望你哋由唔識聽到變常識啦。